蒸豬肉末，因為咧佢嗰陣時鄉下冇雪櫃啊嘛，所以佢哋咪蒸定嗰個豬肉末，年30晚之前幾日先蒸好，蒸到好似年初3、初4去翻外家嗰啲㗎，係咪多數都就嗰陣時咪攞個豬肉末，攞個年糕咯。豬肉末你要蒸幾日先腍㗎嘛，係咪？日日都蒸下佢咪？日日蒸下佢，咪唔使放雪櫃咯。因為鄉下冇雪櫃，所以你豬肉末有味，蒸熟咗咪唔怕臭咯。所以點解客家人咁中意食鹹嘢，醃嗰啲鹹酸菜？因為佢係冇雪櫃，同埋你嗰啲種嗰啲農作物多，所以醃鹹嘅鹹菜啊，咪漚得耐。啲鹹魚啊，唔使放雪櫃，所以樣樣都鹹咯。遲2日先唔得咩？因為年初1、初2佢忙啊，因為你要有做蒸年糕咧，蒸個年糕又大隻。佢唔係話而家細隻，大隻嗱蒸成10個鐘頭，係咪？咁你過年唔夠做用喎，又要蒸豬肉，咁咪就係咯，所以年糕真係唔夠。唔係，所以你咪豬肉末蒸定幾日，個年糕又提醒，因為要硬噶嘛，年糕你要切開佢，要硬先切得。其實咧，人人都蒸咁大個年糕咧，佢咁樣嘅，我切一塊，譬如一磅重咁樣去。我阿媽翻外家，咁我阿婆啊或者舅母啊，就切翻一半又翻嚟俾你啦啊！佢即係好似個個都係咁交換交換嘅，不過好似你個女攞一塊翻嚟，我就俾半塊個女攞翻去咁樣咯。咁佢鄉下個個都蒸大隻個，我都唔知蒸嚟做乜嘢咁大隻。食極都食唔晒，唔係食得晒嘅，慢慢食。你朝早有食啊？冇咩好食嘛？你而家你早餐係今日食麥皮，聽日食雞蛋，日日都唔係嘛？香港日日都食個年糕，食完為止咯。即係而家你哋就話整個鑊慢慢嚟煎啦，以前就唔係嘅，我哋放燒柴啊，好似煮飯啊或者煲水沖涼啊，大隻鑊㗎嘛，你側邊放火落去，咪喺側邊揼住佢咁樣，好似烏，好似嗰啲多士爐咁樣。